喺我哋廣東咧，整雞食雞啊，就係我哋嘅拿手菜啦。尤其係呢個鹽焗手撕雞啊，點食都食唔厭嘅。但係我哋喺屋企點樣整先可以鹹香入味得嚟又夠爽口呢？下邊咧就將粵菜老師傅嘅方法全部分享俾大家，想學嘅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今日咧30蚊買咗3隻新鮮嘅大雞髀，唯一新咧先10蚊一隻咋，唔知你估原版幾錢一隻呢？我哋先將雞髀表面啲血水同埋邋遢嘢咧洗乾淨，再擎乾水分。下邊重點嚟啦，想要呢個鹽焗雞顏色好睇又好食咧，我哋加翻2粒呢個黃芝士，一般嘅乾貨鋪咧都有得賣嘅。我哋要用刀背啊，將呢個黃芝士拍餅放入碗入邊，再加翻40度左右嘅溫水浸翻佢5分鐘左右，咁樣咧可以將黃芝士嗰啲金黃色咧浸出嚟嘅。下邊呢一步咧就好關鍵啦，大家要認真睇住咯。我哋喺雞髀上邊淋翻100度嘅滾水，倒一渌啲雞皮，等佢快速咁收縮啊，陣間蒸嘅時候咧佢就冇咁容易爛皮。再淋翻圈廣東米酒，再加翻啲蔥啊薑片入去，跟住咧我哋加翻一包呢個5指毛肚嘅鹽焗粉入去，呢個咧先係手撕雞好食嘅關鍵啊！因為佢入邊咧係加咗5指毛肚嘅成分，佢除咗鹹香之外咧，仲有淡淡啲嘅椰香味嘅，而且配料表咧好乾淨嘅。除咗用嚟整鹽焗雞之外咧，鹽焗海鮮啊都係好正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真係好推薦大家去拍單翻去試下。幾時想食嘅時候咧，就唔使再熟食店買啦。呢個時候再將浸好嘅芝士水咧倒埋入去，再淋翻圈花生油鎖住啲雞髀嘅水分。跟住咧，用手幫佢按摩3分鐘，將啲調料啊全部搽勻，醃翻佢半個鐘左右。跟住咧，我哋喺個碟上邊啊倒扣一個碗仔，陣間啲雞湯咧就會吸入去啦，啲雞皮食起身咧更加之爽脆。跟住再將雞髀咧放上去，加翻啲薑片啊、紅棗、枸杞同埋黨參。鑊入邊水滾咗之後咧，放隻碟入去，冚翻個蓋，用大火蒸佢25分鐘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試下嚟，小樣祝大家咧身體健康，日日都咁開心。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，哇！大家睇下，香到不得了啊！嗰啲雞髀咧金金黃黃咁樣嘅，冇穿冇爛，同出邊買嗰啲咧一模一樣。我哋先將雞髀夾出嚟，再攞起身中間嗰隻碗仔，咁樣咧就可以得到一碗非常之鮮甜嘅雞湯啦。千祈唔好倒咗去，陣間咧仲有用嘅。等雞髀冇咁辣手嘅時候咧，將佢撕成細嚿，加翻啲蔥啊、洋蔥啦、芫茜同埋芝麻油，再加翻啲炸花生同埋白芝麻，最後再將啱先嗰碗雞湯咧倒埋入去。你學我咁樣撈起撈到風生水起，將佢撈勻咧，咁就可以開飯咯。佢食起身咧皮爽肉滑，鹹香入味，一啲都唔柴啊！每次我食呢道餸嘅時候咧，大人細路都爭住食。未食過嘅朋友仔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，都可以將視頻咧轉發俾身邊煮飯嘅朋友仔一齊嚟試一試嘅。